有啲乜嘢係你覺得喺我未大肚之前，你對呢個懷孕有嘅本身嘅概念，而家發現原來唔係咁嘅咧？呢個係吸引力法則嘅一種嘅。大咗肚之後就發現原來身邊好多大肚嘅孕婦嘅話題都係講緊呢個懷孕嘅話題。我會唔知道原來懷孕個肚係原本係咁細都可以要咁樣懷孕。而家我哋去嗰啲商場泊車咧，可以去用嗰啲優先車位，孕婦嘅車位。大家成日去討論咧，究竟係生仔定生女咧？係啊，尖同唔尖？尖同完，我要做個實驗俾大家睇。你知唔知點樣可以令到佢再尖啲啊？你向後咬佢就尖㗎啦。你咁樣向前咬嘅時候，屈住咧佢就係圓啲㗎啦。所以有時候咧，我都好奇怪，係咪你企嗰個姿勢令到啲人覺得佢係仔定係女咧？圓係女，尖係仔咁樣，即係我又覺得唔一定㗎嘛。有啲朋友就話：你諗定個小朋友喺邊度讀書未啊？哇，真係未諗喎。我差唔多㗎，基本上佢一出世一走出嚟，你要諗㗎啦，唔使咁快係嘛？即係我同阿杯就講笑，其實我諗住 BB 一出世2個月我就送佢去外國讀書㗎啦，等佢18歲之後就翻嚟咁樣。咁18歲開始之後呢，我就會經濟封鎖同埋提供住宿，咁要好好等佢讀啊！你快啲出去打工啦，幫補下啲家計啦。話就咁講啊，你睇下到時係咪咁啊？完全唔忍心，跟住就覺得你會係一個點樣嘅爸爸呢？容易溝通啊，定係你都會係一個紀律性好強嘅？多少都要俾啲紀律嘅，同埋我都會幾講道理嘅爸爸嚟嘅。咁你有冇諗過佢係讀呢個國際學校定係傳統學校？揀咗一間啱啲嘅學校，適合佢，可以再啟發多啲佢自己嘅思維啊，或者係佢一啲創作嘅空間。咁到時先再諗邊一度俾佢讀書咯。咁都冇乜所謂嘅。不過我自己都唔係太希望，即係自己嘅小朋友會係喺一個好催谷嘅情況底下去學習咯。天生我材必有用。我反而覺得小朋友細個係應該要逼一逼嘅。成個學期我唔要再見到有紅筆啦，但我唔可以再企教員室出面。之後我係成個學期冇見過紅筆啦，我成本手冊考到全級第1名，由小學喎。即係你諗下一個小學生係嗰種，唔係啊！我想講嘅係以前嗰個思想就係咁簡單，同埋嗰個目標就係咁清晰明確。但係人一大咗嘅時候，好多雜質，好多雜念。你覺得我哋呢一個懷孕嘅呢幾個月裏面，有冇啲嘢你改變咗？首先，我個磅數輕咗啦。點解嘅？可能而家就嚟要開2套劇，所以 keep 好自己嘅狀態啦。我嘅心情係每一日都感受到好靚、好美好、好感恩，再感覺到有一啲負能量喺我嘅生活入邊出現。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大嘅改變，對於我嚟講，冇咁執着，係應該咁講，冇咁執着。其實不如每一日都係喺屋企，變咗成日好多時間坐喺度。咁都比較少去行嘅，咁有陣時佢又會自己就我唔知佢係好識享受啊，定係好曳啊，自己走咗出去話做啲孕婦按摩，一個人忙，即係趁我開咗工唔喺香港嘅時候，冇人車我出去啊嘛。我揸架車出去中環就係孕婦按摩啊，邊間 coffee shop 咧，問啲人可唔可以俾個位我坐，咁佢啲人就可以去，跟住好可憐咁樣擺個托盤喺個大髀度想食嘢，跟住先啲員工先見到原來個托盤前面有個肚腩，唔係有個肚喺度，先要幫你拎嘢啦咁樣。我唔知係咪而家你仲係覺得自己好身輕如燕嘅關係，所以就我都行得幾快㗎，係啊，唔使擔心。係啊，依家開始唔俾佢揸車，因為抽筋原來好得意，即係一下話痛就突然間痛。OK，你車我啦，係咯。